佢哋先係搶走20蚊同一隻狗錶。文財先生，你有冇揮桿？冇。可以打返佢哋㗎吧？聽講琴日好刺激喎，真係希望佢哋近咗我屋企。你點解唔打返佢哋啊？我只係想將傷害降到最低。哦，所以點啊？你點啊？睇你唔係幾好咁喎。你仲喺呢度做咩啊，老嘢？整整12年，我為咗啲非常危險嘅人做嘢。大家快啲去地下室。發生啲乜嘢？咪打夠一日。我曾經係所謂嘅溪塵，冇人想睇到我出現喺門口。因為咁多嘢，你死期就到啦。我可能有啲糾正過度。你衝住我屋企人嚟，你絕對唔可以咁樣做。我落去好慘啊，老豆。應該睇下另外一條路。你究竟係邊個啊？我係 nobody。